大灣區樓盤睇真啲 ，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灣區作夢家阿 Lin。咁今期你又帶大家嚟談樓啦。我而家所處嘅位置咧係我哋食期最旺嘅一個商業中心，就係我哋嘅中山萬象匯。咁我哋呢個萬象匯後尾咧有我哋一個住宅，就叫做金鷹半山花園嘅。今次咧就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金鷹半山花園呢邊嘅一個情況。咁啱先咧，我哋就係下尾嗰個一樓嘅，而家咧我哋就上到二樓嚟，大家可以睇下樓下咧都係人嚟人往嘅，即係話你人流係非常之多嘅。因為你呢個位置咧屬於我哋目前中山咧最中心嘅一個位置，即係食期中心啦。咁咧我哋呢個樓盤係叫做金鷹半山花園，咁我哋前邊嘅呢個商場咧叫做萬象匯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喺深圳嗰邊咧都有一個萬象城，咁咧萬象城係屬於華潤旗下嘅。咁咧華潤咧就係我哋呢個中山就收咗我哋即係以前原本係完美金鷹嘅一個商場，然之後改造成為而家目前我哋中山最旺嘅一個萬象匯。咁咧大家可以睇到今日係星期六，咁星期六亦有好多人咧都會出嚟呢邊行街嘅。咁咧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微風廣場，即係我哋萬象匯嘅一部分。咁下邊仲有好多啲即係嗰啲飲嘅嘢，所以好多人咧就會選擇你喺我哋呢邊飲嘢，一齊坐低同朋友傾下偈，或者打下機，或者咧湊小朋友喺呢邊休息下嘅。咁除咗呢個微風廣場，我哋隔籬咧仲有室內非常大型嘅一啲商場可以供大家去行嘅。咁咧一陣你就帶大家去談下呢間商場嘅一個人流同埋佢嘅一個商業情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人流都係非常之多嘅。咁而家咧，我哋往前走咧，個後尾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住宅啦。咁而家咧就入嚟我哋呢入邊嘅一個商業，睇下我哋呢個商業嘅一個情況。今日嘅人都係非常之多嘅。咁我哋往前走咧，呢邊咧係屬於商場嘅第一層。呢個商場咧，佢總共咧係有5層嘅，包括我哋嘅負一咧，仲有1層，即係一共咧係有6層嘅。仲加埋咧我哋嘅3層嘅一個停車位，所以咧呢邊嘅一個車庫嘅一個情況咧，嗰個停車咧都係非常之飽滿嘅，所以都可以滿足到好多人喺呢邊泊車，然之後過嚟呢邊行街嘅。今日係星期六，所以呢邊嘅人都係非常之多。而家咧，我哋中山呢邊咧就有好多人咧，中意咧帶埋小朋友或者咧係拍拖或者咧仲有好多香港街坊咧翻嚟中山呢邊消費都好中意行呢間商場嘅。咁咧，除咗講呢間商場之外咧，我哋後尾嘅嗰個半山花園咧，而家目前都有好多香港街坊咧都係中意喺我哋呢邊置業。咁咧，我哋金鷹半山花園嗰個樓盤咧，佢有公寓。仲有咧，都係有我哋嘅一個住宅。咁前邊咧係我哋嘅一個負1層，可以睇下呢間商場呢邊嘅一個全貌。下邊咧就有啲買車嘅、買衫褲嘅。咁我哋2樓呢邊咧，主要咧就係全部都係買呢啲服裝呢啲嘢嘅。咁再往上咧，3樓。就係我哋小朋友玩嘅，4樓咧就係我哋食嘢嘅，5樓咧都係一樣係食嘢嘅，所以呢間商場都非常之大，總共咧係有差唔多35萬方可以供大家去行嘅。咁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小米嘅一個 4S 店啦，可以睇到小米呢個汽車咧，佢嘅車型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小米U7，咁呢個咧就係小米SU7。唔知道香港街坊有冇了解過呢種車型？喺國內呢邊咧，而家好多後生一代嘅都係好中意小米呢架車嘅。咁商場嘅情況咧，我哋就帶大家簡單去行下，因為咧我哋重點咧都係帶街坊咧睇樓嘅，所以而家咧我哋目前咧就往我哋嘅售樓部嗰邊過去。咁可以睇到咧呢邊嘅人流都係非常之旺嘅。喺我哋中山咧都有好多人
湊小朋友過嚟呢邊玩啦，或者朋友之間啦喺呢邊玩嘅。咁我哋往前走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嘅金鷹半山花園呢個樓盤啦。我調轉呢個鏡頭，大家睇下呢外立面嘅一個情況。咁可以睇到咧，而家呢度咧就係我哋金鷹半山花園啦。距離我哋呢個商場咧只有一條馬路嘅一個距離，而且咧係我哋呢出邊咧，我哋呢邊咧係有一個公交車站嘅，係我哋嘅直通巴站嘅，即係我哋永東巴士咧，到時候咧都係有喺呢邊咧有設一個站點嘅。即係話你永東嗰邊嘅車咧，係香港嗰邊你可以直接搭，然之後直接過嚟我哋完美金鷹廣場呢度。咁呢邊咧落咗車之後，你就可以直接翻屋企噶啦。呢個就係佢嘅小區嘅大門口。咁咧佢嘅一個設計咧都係半山形式嘅，即係話係抬高式嘅去做嘅一個樓盤嚟嘅。所以咧呢邊咧小區門口咧係有樓梯嘅，你要步行上去先可以入我哋嘅住宅。咁咧，佢除咗呢個住宅之外，呢邊咧仲有佢嘅一個金鷹公館。咁咧，如果話你唔想買太大積嘅，一個人或者兩個人住，你都可以選擇呢邊。佢呢邊咧有 loft 嘅嗰種41平方到47平方嘅佢嗰種公寓。咁呢邊咧主要賣緊嘅呢度呢邊嘅呢啲咧就係住宅嚟嘅。咁我哋咧可以入去我哋嘅售樓部睇下呢個樓盤。咁大家可以睇下前邊嘅呢張圖。咁呢張圖咧就可以充分嘅體驗咧我哋嘅金鷹半山花園咧，佢喺我哋中山呢邊咧係點樣嘅一個存在。呢邊可以睇到咧，呢邊完全係一個中山嘅城脈嚟嘅。因為前邊咧我哋呢個興中道，大家都知道啊，以呢個名嚟講嘅話咧，興中道就係興旺中山嘅一個意思啦，係我哋中山呢邊絕對嘅一個主幹道嚟嘅。咁你可以睇到我哋嘅興中道左右邊咧都有非常之多嘅呢個市政配套嚟嘅。可以睇到咧，我哋咧往前走咧，我哋呢前邊咧，我哋嘅市人大就係我哋興中道嘅呢個最終點啦。興中道嗰邊過去有我哋嘅電子科技大學我哋嘅中山人民醫院再落嚟咧就係我哋嘅金鷹半山花園。咁可以睇到沿途落嚟，你可以睇到我哋嘅中山紀念圖書館啦，我哋嘅明正閣、人民法院公安局體育館呢啲全部都係呢邊嘅。直至我哋嘅博愛醫院同埋我哋嘅孫中山嘅紀念公園啦。咁我哋嘅右手邊咧有我哋嘅中山市政府、我哋嘅住建局、稅務局、財政局第一法院呢啲全部都係圍繞我哋興中道呢度嘅。咁興中道呢度咧最即係2027年咧係有我哋嘅一個地鐵線嘅，即係我哋廣州18號地鐵線嘅最後一站。可以話你呢度咧就係我哋中山最中心嘅一個位置啦。咁大家而家可以睇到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項目嘅一個沙盤啦。咁前邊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商業體啦。呢棟比較高嘅就係我哋目前中山嘅一個地標完美大廈。咁落嚟咧呢邊咧仲有一棟寫字樓。下邊咧就係我哋啱先行嘅嗰個萬象匯嘅呢間商場。大家可以睇下呢間商場都係非常之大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先睇嘅嗰個微風廣場啦。咁呢邊咧就係佢哋室內嘅一個商場。總共咧佢係有5層嘅一個商場嘅，包括佢嘅負一層。即係加埋你係有6層，仲有呢3層嘅一個地下嘅停車位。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金鷹公館。咁後尾嗰度咧就係我哋嘅金鷹半山花園，即係我哋嘅住宅啦。咁而家目前咧我哋主要最受嘅咧就係我哋嘅7棟。咁7棟咧就係呢個位置，大家可以睇到佢成個項目咧總共咧係有10棟嘅。佢嘅一個佔地咧係有4.5萬方，佢嘅總建築面積咧係達到10萬平方米嘅。咁而家目前嚟我哋7棟最受嘅主要嘅面積咧就係125方同埋145方嘅4房單位。毛坯或者係中修都可以揀。如果中修嘅話咧就單價加2000蚊一方，你就可以直接大裝修噶啦。咁一陣我哋都可以直接上去我哋7棟嗰邊去探下佢嘅一個示範單位。咁目前咧，我哋咧就出到嚟呢個小區嘅大門口啦。咁可以睇到呢個大門口咧，佢咧係需要通過樓梯或者一部 lift 咧上到去佢嘅1樓嘅。咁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車庫。咁可以睇到後尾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商業
同埋佢嘅一個宮本啦。咁而家咧，我哋就上去我哋1樓，帶大家睇下呢邊嘅一個花園。咁呢個樓盤咧，佢呢一個設計咧都係非常之特別嘅，因為咧呢個樓盤佢係依山而建嘅，即係話以前喺呢度咧係一座山嚟嘅，所以咧佢咧點解係叫做我哋嘅金鷹半山花園咧？可以睇到，如果咧去到後尾嗰幾座咧係目前咧即係我哋係最高嘅一個高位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小區大門，你可以睇到佢嘅門咧都係自動識別嘅。咁入嚟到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睇到呢邊咧有一個游泳池，佢嘅一個整體嘅綠化率咧係達到32%嘅。咁呢度咧有一個游泳池啦。呢度就係佢嘅第一個階段。咁我哋往前走，就可以嚟到我哋嘅第二個階段。咁咧佢每一個階段咧都係需要一個樓梯上去嘅。大家可以睇到，呢邊咧往前走，一直走，佢都係一直往上嘅，一直往上嘅。佢嘅寓意咧就係步步高升噶。咁我哋而家最受嘅咧就係我哋7棟嗰邊。咁7棟咧，我哋上咗呢個樓梯咧，佢嘅左手邊咧就可以去到7棟噶啦。咁7棟主要最受嘅面積咧就係125方同埋145方嘅4房單位。咁我哋上到嚟之後，你可以睇到，目前呢邊咧都有業主喺呢邊遊玩或者散步噶啦，因為呢度你已經係現樓嚟嘅。行個樓梯都有啲攰嘅，平時你運動比較少啊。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嚟到第二個階段。咁前邊你哋可以睇到嘅呢邊咧就係第3個階段噶啦，即係話你再往上走咧就去到我哋嘅最高處。咁咧我哋後尾嘅嗰幾棟樓咧都係一個小高層嚟嘅，所以咧中間呢邊咧有啲比較高層嘅，佢嘅視野咧都係唔會影響嘅。咁呢邊咧過嚟咧，我哋就可以嚟到呢個7座。咁咧我哋就直接上去7座嗰度嚟睇下呢個示範單位。咁呢邊咧7座下邊咧都即係呢個側門咧都係有一個門口可以出去嘅，所以呢邊嘅一個出入都非常之方便。呢度就係我哋7座嘅一個樓下。咁可以睇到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小區大堂啦。呢邊咧佢嘅設計都非常之靚嘅，因為你呢度你都可以話你係一個豪宅嚟嘅。咁而家我哋睇到嘅呢2戶咧就係我哋125方嘅3房單位啦，係一個大3房嘅一個設計。咁喺項目呢邊咧係有毛坯同埋大裝修可以供你哋選擇嘅。我哋可以先睇下呢個戶型。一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廚房呢邊咧可以睇下，呢邊有一個雪櫃位啦。我哋入去，呢邊咧仲有好大一個空間嘅。咁你出邊呢度咧，佢係打通咗之後，作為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咁我哋再往呢邊走，可以睇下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餐廳位。咁樣去設計咧，佢嘅一個空間咧係闊好多嘅。咁再睇下呢度，大家可以估下佢嘅一個主人房喺邊度。咁佢嘅客廳咧都係非常之大嘅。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超長嘅一個橫廳嘅一個設計。呢邊咧就有2個房間。我往呢邊走咧，呢個咧就係佢嘅第1個房間啦。呢個房間咧都係好闊嘅。呢度咧就係第2個房間。房間入邊咧飄窗位係全陣送噶啦。咁呢邊咧有我哋嘅床頭櫃，同埋咧都可以做一個衣櫃嘅。咁我哋出嚟之後咧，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洗手間。所以話呢2戶你到時候用呢個洗手間咧就非常之方便噶啦。咁佢嘅主人房喺邊度咧？佢嘅主人房咧係呢邊嘅。咁我哋入嚟之後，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露台。露台嘅旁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咁呢邊咧係連埋呢個洗手間。咁洗手間呢旁邊咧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啦。呢個戶型咧係125方嘅大3房設計啦。大家可以睇下整體嘅一個感覺。
咁我哋啱先咧就睇咗呢個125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咁145方咧，佢今日咧就睇唔到，因為咧佢剩低嘅嗰個貨量係唔多嘅，即係啱先咧問咗銷售咧，佢就話145方咧就只剩低2層可以揀噶啦，所以咧佢而家咧就冇開放呢個示範單位。咁125方咧就比較多可以選擇嘅。咁啱先咧睇完呢個示範單位咧，呢入邊咧大家可以睇下。係非常之安靜嘅，但係咧，你一出到嗰個門口咧，就係非常之旺嘅一個地段，所以呢度咧，如果啲香港街坊想玩旺中帶靜嘅，咁呢個樓盤咧肯定係啱嘅。咁我哋啱先睇嘅嗰個係125方嘅第3房單位啦，咁到時候咧，都有毛坯嘅，你都可以作為一個4房咧去改造，咁點樣做，點樣去裝修，呢個咧就可以自己去選擇。咁如果係想要佢開發商直接帶埋裝修俾你咧，就每個平方咧加2000蚊，就可以買到呢邊嘅一個單位啦。咁咧，我哋而家目前咧呢個價錢咧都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13000幾、15000幾就可以買到呢種地段，而且咧係地鐵口物業，又係我哋中山最旺嘅一個地段，所以呢個樓盤目前入手嘅一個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大家咧都可以過嚟呢邊考察下呢個樓盤啦。咁今次嘅呢個樓咧，我哋咧就探完啦。如果咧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歡迎預約我哋睇樓。咁咧同我哋睇樓咧，我哋咧就即送你山姆嘅一個購物卡。如果成交嘅話咧，我哋公司都即送你價值38888嘅家電家私禮包啦。同埋我哋2980蚊嘅一個售後一條龍服務，歡迎大家咧就評論區同我哋講，我都可以傳詳細嘅資料俾你睇下先，咁預約我哋睇樓。OK， 今次嘅探樓咧就喺度啦，我係灣區逐夢家阿 Lin， 拜拜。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金鷹公館嘅剩翻2套嘅僅有嘅一個公寓啦。咁呢個公寓咧佢咧係3.5米層高嘅。可以睇到咧，一入嚟呢度你全部都已經係大學裝修嘅，而且咧係之前做嘅一個示範單位。可以睇到一入嚟呢邊係洗手間啦。再過嚟之後，可以睇到呢邊嘅廚房、客廳呢啲櫃，全部都已經係做好俾你噶啦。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客廳。咁呢上邊咧佢係做咗一個隔層嘅，即係話你瞓覺嘅話咧，呢上邊咧都係可以休息嘅。咁呢個公寓咧佢係好商好住嘅。如果你係當辦公室用嘅話咧，咁上邊咧可以休息，下邊呢度咧就可以擺嗰啲電腦嗰啲辦公用品嘅。咁呢邊咧仲有一個細房間，咁呢個房間咧都可以放一張床嘅，而且每間公寓咧佢都會帶埋露台俾你嘅，所以你平時嘅洗衫同埋洗衣機呢啲全部都放喺度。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實地嘅一個景觀。而家呢個板房你直接你帶埋裝修賣俾你，只需要80萬嘅。咁之前咧，我哋賣呢個單位咧係需要120萬嘅，所以而家入手咧都非常之抵嘅。